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dam，又到小黑同埋 Adam 介紹美食嘅時間啦。今日咧就介紹呢個香港最經典嘅燒味飯，就係呢個米芝蓮推介嘅在興燒味。小黑，我今日就試下推介呢個三寶飯嘅。其實咧三寶飯咧大家都唔陌生啦。咁其實在興咧好出名咧就係個叉燒嘅。咁咧三寶飯咧係一定會有個叉燒啦，係啦，好油油亮亮嘅叉燒啦。跟住咧就有第二出名咧就係佢嘅燒鵝。哇！你睇下佢個燒鵝幾靚，嗰個燒鵝皮幾咁油油亮亮，啲肉幾咁靚。今日好彩呢個豉油雞髀嚟嘅，咁一個豉油髀啦，係啦，豉油髀啦。咁我試下呢個叉燒先。個叉燒好好食。咁咧其實咧一食落去咧，你首先咧會食到嗰個叉燒嗰個油份啦，然之後咧其實咧個叉燒咧應該咧用啲酒咧去一啲燒酒去醃過啦，同埋咧都係整個叉燒咧都係鬆軟得嚟咧帶肉汁啦，同埋咧就係有呢個燒嘅味道，非常之好食。咁我試下呢個燒鵝啦，就係呢個味道。個燒鵝咧非常之好食。咧最緊要咧就係個燒鵝皮啦。咁個燒鵝皮咧係充滿著呢個好油嘅香味啦，同埋咧就係咧有呢個你會食到一個蜜糖啊，嗰個脆皮喺上面。總之其實咬落去咧，你會第一口你會咬到個皮嗰個油嘅質感啦，然之後咧就會食到鵝肉嗰種感覺。好好食，豉油雞啦，呢個豉油雞咧，一咬佢咧，你會食到個豉油雞皮嗰種豉油味。嗰個豉油雞皮咧非常之濃香嘅，同埋咧係我諗我係調教過，所以咧做咧好特別嘅甜嘅豉油味。加上咧其實咧佢嗰個雞咧個雞肉咧係非常之肉質juicy 啦，同埋就係咧，我覺得最緊要咧咬落去仲有彈性，你要食到咧呢個雞嗰個雞肉嗰種 texture， 同埋就係雞汁嗰種感覺，其實真係非常之好食嘅。果然係呢個米芝蓮推介啊！每一次嚟咧，在興咧一定要咧就係一定要加呢個薑蓉，有叉燒、有飯同埋有薑蓉咧，即係一個膚色嘅 combo 嚟嘅。好好食，就係呢個味道。其實咧，你咁樣混入去咧，首先你會食到薑葱嗰種獨有嘅味道啦，薑同埋葱同埋油啦。跟住咧，再咬落去食到就係呢個叉燒嗰種肉汁嘅味道，同埋咧叉燒佢有少少甜嘅感覺。最後咧就係同啲白飯混合埋咗一齊，一個中和，哇！簡直就係一個完美嘅享受。所以嚟呢個灣仔嚟香港必食咧就係在興燒味，大家一定要試下啦〜